接落嚟佢哋兩個咧將會頒發最佳男主角獎，有請兩位。哇！影后出場咯嚇，係有請梅艷芳、鍾慧玉。阿張影后，都好耐冇見你喎。係啊。聽講你最近揾夠啊，收山啊，準備唔做啊嘛，千祈唔好咁講啊！唔係咩？唔係我想唔撈啊，依家係惡撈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嚇點解啊？咩事啊？哇！你睇戲嘅咩？小弟啲佢乜鬼咩叉燒包嗰啲入邊嗰啲女人咧，又俾人揸，又俾人捏，仲出埋暗器啊，有筷子，好驚啊！嚇！家興咁樣㗎？死啦！我哋嗰陣時做咩胭脂扣啊、軟凝玉嗰時唔使噶嘛，行企啊，擺兩個 pose 滴兩隻眼都講埋啦。係啦，家下做女演員要咁㗎。係啊。不過我聽講話咧，嗰個男演員咧，為咗拍完呢部戲之後變咗態啊，陰公。係啊嘛，咁以後少見啲好啦。哎呀，我真係擔心你以後見到佢少講啲嘢啊，唔係佢開口好麻煩㗎。咁咪點啊？一開又燒你全家咁樣。好驚啊！不過而家咁都唔係淨係啲男演員變態，我發覺啲導演都開始變態。唔係啊，咁我又唔覺，有咩例子啊？咧，我最近拍咗一部電影喎，真係呢嗰個咩影壇大哥大咧做導演嘅。喂嗱，你平心而論啊，左睇右睇前睇後睇，佢都係老過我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知唔知我喺部戲入邊做佢邊個啊？邊個啊？做佢阿媽。哎呀陰公！不過唔緊要啦嚇，你唔好彩啫。我戥你擔心多啲。哇，關我咩事啫？喂，聽講佢係同你同一間公司㗎喎。咁點啊？下一部戲係分鐘揾你做佢阿嫲。咁唔想撈都嚇唔得啦。唉，冇計啦。仲有早輪咧興緊咩少年乜咧，又冇我哋份㗎。咪就係咯，起埋咩少年媽、少年物啲幾廿歲啲大哥都話自己係少年黃飛鴻，你真係攞唔攞命啊！真係，我哋邊有定企啊？係咪啊？死唔死啊？唉，咁都水尾啦，都唔關我哋事啦，依家都唔使拍啦。唔係噃，我仲有一個劇本係關於少年可以拍得㗎噃。少年仲有邊個好拍啊？最近香港邊個最紅咧？我又唔知喎。冇睇電視啊？梗係食兩家茶禮個包大人啦。包大人咁即係少年包青天。梗係咯。好巧。但係，哇！你揾到導演拍，你都揾唔到演員啦，係咪啊？演員有一個啦，直情呢個真係候選名單入邊都睇到添啦。係㗎，聽講唔使油黑塊面都可以黑口黑面劉青雲啦，真係。唔好亂講啦，呢個搞錯。對唔住，大位大哥。你講埋啊！跟分鐘攞咗獎之後踢你兩個落。冇得撈啦，真係好驚啊！得唔緊要，我喺度澄清，上述對白咧純屬個人意見咧，要有得罪，閣下自理啊。係。我哋讀名單啊，係咪啊？候選名單啊？你快學。哎呀，邊個啊？哎呀，邊個？榮獲提名最佳男主角嘅有黃秋生。八仙飯店之人肉叉燒包，吳興國有真。呢個世界已經唔係我喺度午夜夢回都想念嘅世界。話時話喂，你個車好鬼臭。劉青雲7月14。香好多㗎，知唔知啊？媽媽。成龍重案組。陸星開槍啊！係我，企住！你想懟冧我啊？懟冧我！其實仲好愛你㗎。劉青雲新不了情。我仲話我真係擔心啦，你都唔使驚會傷心，我真係改變咗好多㗎啦。而家呢個世界上面，唯一令我擔心、傷心嘅就係你唔肯嫁俾我。我傷心一世。騙料啊你！都話唔好亂噏嘢啦，邊個又有？你咪講都有啊！你咪穿咗煲先啊！嗱，你都逐過嚟打。做乜咁驚啊？扮得咗係黃秋生啊！
我醫翻好啦，你哋應該接受一個正常翻嘅人啦，唔應該咁樣歧視我啊！嗱，話時話，你唔好燒我全家啊！阿叻話：如果我攞啊，冇黑暗啊！我睇你有冇個三角嘜喺度咧？冇嘅。大約一個禮拜前咧，咁有個朋友就同我講話，佢話攞親呢個獎嗰啲咧都衰3年嘅。咁我同佢講，我話喂，冇咁好彩啊嘛。其實諗落咧就有啲道理，因為攞得呢個獎咧，可能有啲使命感啊，對電影有啲熱誠啊咁樣。咁啊有熱誠咧，就成日走去揾嗰啲咁嘅理想電影去拍，左揾右揾咁，於是即係一年香港都冇得幾多鋪嗰啲理想電影啊。近來好似多啲，咁揾嚟揾去揾唔到，咁啊回足3年。人生太短啦，冇時間俾我哋拍啲曳嘅電影啊！但係啲老細成日話人生係太短啦，冇時間俾我哋拍啲好嘅電影啊咁樣。我想多謝一啲人啊，多謝我阿媽，就成日夜晚煮麵俾我食。多謝毛俊輝先生，我演藝學院嘅戲劇老師。多謝羅樂林先生。多謝張之國先生，我嘅啟蒙老師，同埋佢媽媽。多謝彭永才先生，係以前亞洲電視訓練班嘅主任。其中佢哋有啲人知道我點解多謝佢，但係有啲人咧就唔知嘅，咁唔緊要。呢個獎唔係淨係屬於我嘅，係屬於全部對電影有熱誠、有誠意嘅人嘅。多謝。第一啖先咧，幫我哋睇下得獎嘅片段好嘛？